今次嘅旅程，我哋嚟到奧地利嘅恩斯布魯克。旅程由坐有航班號嘅巴士開始，漫步舊城區，搭纜車登上城市嘅最高峰，再探索斯華洛世奇水晶世界，最後徒步上阿爾卑斯山。簡單嘅行程，絕美嘅風景，我哋出發啦！過咗 immigration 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嘅巴士咧係14:25，而家係14:05，仲有20分鐘我哋就要出發啦。我而家係轉嗰個 Lufthansa 嘅巴士，所以都唔知趕唔趕得切。今次我哋由英國出發，經慕尼黑轉乘接駁巴士到恩斯布魯克。而家我哋就喺慕尼黑嘅機場。Terminal 1嗰個巴士嘅 logo， 我哋啱啱喺禁區入邊走咗勁耐，原來係錯嘅。呢一個牌先係啱嘅，要出咗嚟先，即係攞埋行李啦，然之後先去揾呢個 Express bus。呢班巴士咧，其實係同機票一齊買嘅。買飛嘅時候咧，目的地打 INN， 佢哋官網咧就會自動幫你安排機票加巴士一票到底。而且呢個巴士咧仲有一個 flight number， 對我嚟講咧都幾新奇。慶幸我係睇錯咗，我哋25分boarding，出發係45分，仲有15分鐘先開車。呢度一日有4班車，我哋係第一班、第二班。睇下有航班號寫埋喺前邊。上車經過啦。我哋個 boarding pass 上邊係有座位號，但係咧上到嚟咧，原來係 free seat 嘅。俾大家望一望個位，呢度仲有 USB 啦，同埋一個板仔。對我嚟講都幾闊落嘅，車程咧大概係2個鐘頭左右啦。但其實喺車上邊望窗外嘅風景，我覺得我哋嘅旅程已經開始咗啦。沿途見到山、河流同埋藍天白雲，真係令人好放鬆、好治癒。唯一有啲分裂嘅係，明明經過市中心啦，但偏偏要去到機場先落我哋。落車咯！我哋終於到呢個恩斯布魯克嘅機場，咁我哋就順便行下啦。呢個機場仲有一個瞭望台，我哋上咗嚟睇，好靚啊！呢個機場咧得一架巴士嘅啫，所以應該點都唔會錯噶啦。上車之後，順便介紹一下我哋今次用嘅 Innsbruck 卡。呢張卡咧真係幫我哋慳唔少噶，基本上包晒市內景點入場、纜車、巴士。甚至係我哋之後去水晶世界嘅巴士都包埋，你可以揀24、48或者72小時，時間咧係由你第一次使用開始計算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揀咗24小時嘅版本，喺官網買完之後咧，直接就會 send 張卡去你嘅 email 嗰度。而呢一程巴士咧，我哋都係容許嘅。哇！咁快我哋就到市區啦。Innsbruck 嘅市中心其實係中世紀保留落嚟嘅舊城區，台式嘅建築加埋背後嘅山景，真係靚到好唔真實啊！呢條柱呢係安娜柱，係1706年為咗紀念戰爭勝利而建嘅，算係市中心嘅地標。喺個古城區行下影下，其實已經夠晒超啦。不過旅程嘅第一餐，我哋梗係要揾翻啲好嘢食先啦。首先請我哋嘅食家介紹下點樣食 Tartar。出發，攞翻上來，加一點 mustard， 然後切開。原來德語區是有美食，勁係大豬扒。食完飯，我哋就嚟到呢條傳說中嘅 Inns 河。Innsbruck 嘅城市名就係嚟自呢度噶啦，意思咧即係橫跨 Inns 河嘅橋啊。一排嘅樓，唔同顏色，呢度啲樓價超貴，59萬歐。正常嘅呢個係咩啊？158尺，72萬歐。呢個
74平方米，38萬歐。睇完樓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呢間好多人推介嘅鋪頭。Cheers！ 我覺得我這個好好吃，黑松仁同埋開心果。嘻嘻，嚟到第二日，我哋今日要上雪山啦。而家咧，首先要坐第一段嘅纜車，入口喺呢度。第一程，好逼哦！哦，good， 搞掂。我哋而家上纜車啦。哦，呢一架係黃色嘅，啱啱嗰架係藍色。我想講呢個站真係好得意，我望住佢望咗勁耐。原來係第二個中途站，我仲以為要落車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唯有繼續搭上去啦。到呢度我先發現原來呢個站係動物園嗰個站。其實我哋嗰張 Innsbruck 卡咧都可以嚟呢個動物園嗰度玩㗎。大概佢坐咗8分鐘嘅，咁咧就完成咗第一程嘅纜車啦。嚟到半山腰啦，可以俯瞰到成個 city。我哋一陣仲要再上去上邊，之後仲要行多一陣，再去搭纜車。纜車站側邊仲有個纜車博物館，我哋行下。其實呢度好細嘅咋，不過可以欣賞下啦，都幾得意啊！喺呢度上去搭第二架纜車啦。細個就聽過阿爾卑斯山，今日終於親身上到嚟。雖然而家係夏天，但你望出去呢個山景一樣係咁靚㗎。翠綠嘅草地啦，加埋雪山，形成一個好特別嘅對比，真係好靚好靚啊！大概坐咗10分鐘，逼完啦！一架大型嘅大纜車，其實再勁多人一齊上到嚟呢度啦！哇哦，勁高！嗰邊仲有個瞭望台，太肚餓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喺山頂個餐廳度食嘢，嗌咗個泰式咖喱。跑之後，我哋而家又要再繼續上多一程纜車，嗰度3程，前後坐足3程，我真係覺得我張飛好抵，同埋真係上到好高，坐到嚟上邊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仲要行上去上面先到做呢個 Innsbruck 嘅最高峰，十字位嗰度。到山頂啦！我爬雪山，而家我哋係8月 ，which is 邊度有雪啦？上到最頂先。爬到上嚟啦，呢個就係 Innsbruck 嘅最高峰啦。我哋望埋山嘅另一邊，冬天嚟講咧，就係雪景啦。坐纜車上落真係好方便啊！唔知我哋第2日要行另一個阿爾卑斯山嘅山脈，自己爬足3個鐘先上頂，仲要爬翻3個鐘落嚟。不過帶大家行山之前呢，先帶大家去施華洛世奇嘅水晶世界。大家上呢架車去嗰個水晶嘅世界啦。呢架車呢，一日得5班嘅啫，所以記得走翻啱啲時間。大概坐25分鐘，我哋就到啦。呢度嘅門票呢，我哋嗰張 Innsbruck 卡都包埋㗎。
入口就係呢度啦，大家都喺度影相，我就唔影啦，拍一下自己就算啦。呢度收嚟咗一個小皇冠，入到嚟間好凍好凍嘅房，冰天雪地嘅感覺。呢度仲有人造雪。出邊啦，仲有一個大嘅園區。攞咗一粒水晶，小丑哥哥俾我嘅。呢度入去就係有一個迷宮，不過咧我都係驚我一陣會蕩失路。都係出翻去算啦。仲有旋轉木馬。喺度俾翻張地圖大家睇下啦。我嘅建議係，如果你冇時間嘅話咧，留翻喺市區玩啦。因為咧嗰張 Innsbruck 嘅卡咧，其實包咗市區好多唔同嘅景點嘅，黃金屋啊、皇宮啊、教堂啊等等。因為一來一回咧就已經冇咗3個零鐘噶啦。參觀完水晶世界之後啦，我哋就翻酒店拎行李，即刻出發去今晚嘅過夜小鎮，為第二日嘅上山做準備。而家喺嗰個轉車嘅火車站，亂到咧你都唔知點樣搭車，啲板咧又唔清晰喎。我哋19點11分，呢度都冇一個先19點11分。問完路人之後，佢話喺呢一格。係啊，真係幾亂噶。所以做個攻略俾大家。喺 Innsbruck 出發去貓學份，要先坐火車到呢個 Innsbruck， 然之後咧再轉乘斯勒提白呢班火車到貓學份。呢架火車咧係連接 Innsbruck 同貓學份嘅窄軌鐵路，全長32公里，沿途嘅風景真係好靚㗎，係當地著名嘅觀光鐵路之一啊！架車都冇人坐，睇下。呢架火車仲有一個好特別嘅位，就係佢哋要撳鐘先落車嘅。呢啲白色圈圈嘅呢，就係如果你唔撳鐘嘅話呢，佢就會飛站噶啦。呢程火車大約50分鐘左右，聽落好似好耐，但其實沿途風景好靚，望住兩邊嘅草地同埋山，唔覺咁就到噶啦，成程好舒服，好 chill 噶。咁就落車啦，就係呢架咁嘅小火車啦。我哋而家去酒店啦，咁就完成今日嘅行程。貓學佛呢個小鎮唔算大，火車站行幾分鐘就到鎮中心。我哋住嘅酒店咧都喺附近，今晚咧就喺呢度好好休息，因為第二日咧我哋就真係要爬山啦。我哋已經嚟到第二日朝頭早上緊山啦。呢架4102號巴士咧係喺鎮中心出發，上車俾錢就可以，來回包埋過路費咧係10歐，記得帶現金。沿途又係另一番美景啊！大概50分鐘，我哋喺終點站落車就可以啦。留意翻啊，因為落雪嘅關係，呢個景點咧每年只係5至10月開放，準確嘅時間咧記得睇翻官網。落車啦！第一眼望到嘅係一個勁大嘅水塘，呢個景已經夠我睇勁耐啦。但我哋今日嘅目的咧係要爬上山去網紅橋。我哋嘅起點咧就係呢度，即係呢度。我想講呢條路真係好斜，好斜。我行咗都冇15分鐘。哇！呢條人已經要除衫啦，睇下好撚嚟，好攰啊！好撚交。哇！幾時到山頂？行到半山腰。OK， 好，呢度有水可以飲啊！有啲人喺度飲水啊！哇，好冰爽！雖然爬呢個山真係非常之攰同埋非常之難啊，但係呢，
真係好值得嚟啊！嗱，你望下個景，真係好靚。爬到上嚟啦，終於見到嗰條網紅橋啦，大概排咗2個鐘左右啦。當你見到呢個毛峰隔離係嗰條橋啦，去影相，唔影夠100張我唔落去啊！係咪覺得好危險呢？其實呢，一啲都唔危險㗎，我俾個遠鏡大家睇下。所以話呢，角度勝於一切。影完相啦，啲人話咧要排半個鐘啦，或者1個鐘啦都唔使嘅。我建議咧，大家都唔使排咁前，因為呢個時間咧係背光嘅，會影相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哋就喺呢間木屋嗰度休閒咁樣食我哋嘅午餐啦。而家要準備落山啦，望下落山嘅路。終於落到山腳啦！我唔會再嚟第二次。我收翻呢句，而家剪緊片嘅我已經好想去多次。翻個陣度啦，好攰啊！我哋今晚仲要翻去 Innsbruck。最後我哋就揾咗一間意大利餐廳食飯。如果你睇到呢度仲未 like 同埋 subscribe 嘅話，咁就快啲啦。食完飯咧，而家就翻去 Innsbruck， 然後就去酒店瞓覺啦。咁我哋成個 Via 嘅行程咧就已經結束啦。拜。